Hello，大家好，今集咧係講嚟海洋公園，就問 AI 攞咗一個不走回頭路嘅行程，適合帶 BB 去海洋公園啦，同埋唔會太辛苦咯。咁我哋今晚咧就訂咗海洋公園萬豪酒店嗰度住一晚啦，跟住會食佢嘅 buffet嘅。今日終於帶住公公送嘅 cap 帽 Hello Kitty， 好得意嘅。帶小朋友去海洋公園玩嘅第一個攻略係隨機應變。一入到去呢，我個女就瞓着咗啦，所以我哋即刻改行程，搭海洋列車上山。嚟到山頂嘅冰極天地睇企鵝，呢一度呢係特別凍㗎，所以記得幫小朋友帶翻件厚外套啊！佢好開心啊，好想要啊佢！哇，你自己揀啊豬，好可愛喎，係咪啊？有冇即係有冇？我個女喺度揀緊動物公仔，佢都係中意你手上面嗰個多啲。我個女咧一出到嚟戶外嘅地方，佢就好鬼死熱，好辛苦。即係佢個樣。睇完企鵝，我哋順便嚟到熱帶雨林天地嘅育嬰室，跟住我哋就去動感天地嗰度食午餐啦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去睇鯊魚。而隔離嘅海洋天地咧，適合兒童去玩嘅。我個女仲係 BB， 所以咧就冇去到。之後因為 BB 冇瞓到，我哋就搭纜車落山。哇，好舒服喎，係咪啊，姐姐？雖然啲風有啲大，但係沿途嘅無敵海景咧好正。BB 一路上都好好奇，係咁周圍望。我有啲意外，佢竟然一啲都唔畏高。落翻山啦，我哋嚟到睇樹懶。雖然重點係樹懶，但係似乎我個女對鸚鵡更加感興趣，係咁喺度咿咿哦哦。咩嚟㗎？BB。跟住我哋就去睇熊貓啦，但係好可惜，熊貓瞓緊覺，但係佢就對啲公仔好有興趣。最後一站海洋奇觀，豬都攰啦。呢度完全係我個女最中意嘅一站啊！佢望住啲魚游嚟游去，非常之入神。最後記得喺度打卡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海洋公園之旅已經完結，而家只係4點4個字。翻去酒店歇一歇咧，今晚就食自助餐。好熱啊，翻去沖個涼先啦。豬都頂唔順。你翻到嚟酒店啦，擺低啲嘢先都係。我哋今次咧喺 Trip.com book 呢個豪華大床房嚟嘅，咁一入到嚟啦，呢邊就係廁所。繼續直行就係一張床嘅，度其實就係望住地鐵站嗰邊咯，同埋佢有呢個好長嘅 sofa 呢個空間啦。我今次係 request 咗要嬰兒用品嘅，所以咧你見到有 BB 床啦、high chair、消毒奶樽機啦，同埋呢個暖奶器啦，連浴盤都有嘅。咁呢間酒店有咩設施呢？泳池啦、兒童遊樂天地。張床係真心舒服嘅，我個女搭咗落去之後心情極佳，好舒服啊！你都要沖涼啦，成頭大汗啊！呢度個自助餐咧係喺另外一個 tower 嘅，所以要行出戶外行過去咯。BB 嘅三寶米糊餅餅同埋娛樂，佢係開始食餅餅先。快速講下 dinner buffet 有咩食啦，冷盤有刺身、芝士、火腿、凍海鮮，熟食咧就有龍蝦、羊架、牛扒、燒烤等等，仲有印度菜、中菜同埋粉麵。甜品種類咧係多嘅，最好嘅位咧係佢提供哈根達斯雪糕。凍海鮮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但係刺身係 OK 嘅，我食咗2轉。熟龍蝦係最正，佢即蒸又新鮮。羊架同牛扒都係好食嘅，燉湯好足料，粉麵個牛肉湯底都好香。大部分嘅熟食咧都好有質素，但係甜品就非常之普通。最好食就係個雪糕，已經係放電放到謝晒皮嘅。連個頭都唔想抬起。終於坐啦！好啦，酒店呢
就送咗個生日蛋糕俾我。咁而家豬豬呢，就眼瞓到癲咗，不停咁喺度扭計啦。呢位就懶係驚喜咁樣，唔知做咩另歪面個蛋糕。我其實已經見到啦，唔知做乜鬼嘢。係咯，你都唔知佢做緊乜鬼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早晨啊！仲用咗個動氣住腳。輪到自助早餐嘅部分呢，非常之長龍，我哋差唔多排咗半個鐘頭。而食物方面呢，西式有乳酪、煙三文魚、芝士火腿、腸、薯餅、蛋糕等等，亦都有中式嘅食品、點心同埋粉麵。唔好咁大啖啦，豬！好味啊，係咪啊？好味啊！你食啊，你食啊！我幫豬買咗呢隻游水嘅尿片啊！我哋 request 咗 late check out，而家仲有1個鐘頭嘅時間。呢個泳衣大派用場啊！豬爸爸帶你落水玩好唔好啊？好熱喎，你出唔出去啊？你驚唔驚啊？哎呀，你好可愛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哇，你驚唔驚啊，豬豬？我個女好開心喎，我哋仲諗住佢好驚添，點知佢真係好似平時沖涼咁，因為佢係好中意沖涼㗎，每一日都好期待沖涼嘅話。豬豬你返嚟啦！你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包住先，包住先，唔好冷親。哎呀，有風㗎，下次再嚟玩好冇啊？好啊！除咗我要而家去玩啊！玩多5分鐘要行我哋，返去沖個涼就要 check out 啦。哇！追住玩啊！好開心啊！哇！好啦，我哋走啦。我哋而家幫住豬沖埋個涼就要 check out 啦。咁今條片應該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